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零啱冇間嘅 channel。呢一條 clip 咧，又亦都好似上一條咁樣，繼續講下我喺呢一個內蒙同北京嘅 trip 啦，諗到嘅嘢啦，係啦，相同 video 啊，真係冇乜噶啦，唔好意思。好啦，咁咧，今日而家呢條片想分享嘅咧，就係我都覺得一個有趣嘅 discussion 咧，就係咁呢個內蒙嘅 trip 完咗之後啦，咁我哋就翻到北京，咁啊住咗喺呢一個首鋼公園嘅香格里拉酒店啦。咁香格里拉係香港人開，咁所以當然係有好多嘢令到我覺得好舒心嘅。係啦，我冇收傭啊，但係我真係純分享，因為咧上一條 clip 咧我咪講話係咁噶啦，但係其實可以唔係咁噶嘛。咁Shangri-La 首鋼公園呢一個酒店咧，就係俾我就係話緊俾我知就係啊，唔係一定咁噶啦㗎。點解咁樣講咧？譬如喺個酒店入邊啦，我個鼻敏感係即刻好咗好多嘅。即係一嚟係佢應該係個空氣有 treat 過冇咁多微粒啦，二嚟就係應該佢有加濕嘅喺個空氣入嚟嘅時候，即係有個恒濕啦，咁同埋佢雖然咧係冇俾樽裝水啦，但係佢有嗰啲filter water 嗰啲 tap 咧，但係一斟出嚟佢係嗰個適合人體吸收嗰個水溫嚟嘅，即係你問中醫就會知，或者上 Google 去 check 就會知，即係個微暖咁樣嘅水嚟嘅，係非常舒服啦。咁同埋沖涼嘅時候咧，嗰個水咧你都係完全 feel 到咧，同我喺即係無論喺承德啊定係內蒙嘅時候都好唔同，就係你一落洗頭水，你會知咧，如果係 hard water 嘅話咧，硬水嘅話咧係鞋啲冇咁順噶嘛。咁但係佢呢間酒店咧就係好明顯係 treat 過，係順滑嘅洗落去。咁所以就好似話咁俾我知道，係啊，其實呢一個世界的確有好多人好努力咁樣去諗緊唔係咁噶啦，係可以做得好啲，可以做得更加貼心，更加係人性化嘅。咁所以即係點解要咁樣分享俾大家？唔係叫大家去呢間酒店啦，因為你都未即係未，因為呢個首鋼公園其實真係冇乜特別行嘅，即係都比較遠嘅，離開啲景點。咁但係就係想話俾大家知，其實呢個世界好多人同我哋一樣，就係希望可以做得更加好啦，希望大家個生活水準啦、生活水平可以更加好啦，可以生活得更加快樂啦，心入邊更加富足啦。咁所以每次當我哋覺得哇點解咁樣㗎啲嘢嘅時候，我哋都要提翻自己，其實仲有其他人好努力咁樣去改善緊㗎，可能我哋係未遇到嘅啫。咁而當我哋遇到嘅時候咧，就要好好感恩啦，去 appreciate 啦。係啦，咁我嘅最簡單嘅 appreciate 方法就係當時咧，我係即刻同其他朋友仔咧有講，哇你有冇發現咁啊？咁有啲人就話係啊係啊，有啲人就話啊係咩咁樣。咁而冇發現嗰啲人聽到我咁樣去同佢哋講翻嘅時候，佢就會即刻去留意翻呢一個咁細微、咁貼心，人哋做咗一啲嘢，佢好貼心咁令到我感到舒適嘅呢一種快樂咯。因為其實我哋咧每日過得好忙碌啊，我哋好容易 miss out 咗就係呢個宇宙同埋我哋身邊嘅人啦，或者發生緊嘅事啦，去個好多嘢發生緊，而當中有好多嘢係其實唔係必然咯，即係唔好 take it for granted 啦。咁雖然我都唔係話人類好容易 take it for granted，係我身邊都有好多好好嘅人，佢哋唔會將一啲好事 take it for granted，但係我哋冇特別去留意。因為點解咁講咧？即係攞翻呢間酒店啲水同空氣 treat 過為例啦，你入到去覺得鼻敏感少咗微塵，濕潤咗，其實你係覺得舒適咗，但係你好難會突然之間諗起就，喂，點解我冇唔舒服嘅？即係你一定要之前好唔舒服，你先會入到去呢間酒店，你先至覺得個鼻係舒服翻或者冇事噶嘛。即係好似我之前係日日就攬住包紙巾喺度呻咁樣，咁所以就係有陣時當我哋過得好舒適冇嘢發生嘅時候，我哋都可以主動啲去思考下啊，點解我哋係
會舒適呢？其實宇宙係俾緊禮物我哋喎，咁樣。咁如果冇時間，唔需要尋根究底，冇所謂嘅。最主要就係有翻個感恩嘅心去多謝翻宇宙，去 appreciate 翻佢哋嘅安排啦。你身邊嘅人幫你做咗嘅嘢 appreciate 翻，譬如就係翻到屋企，媽媽煮咗餐飯喺度，可能好怕醜，大家唔會講出口多謝你煮咗呢餐飯，但係喺個心入邊你可以去感恩翻雖然係一個好簡單嘅晚餐，可能好日常，會日日都翻屋企食飯，日日都係咁噶啦，但係就係感恩翻有好味嘅蔬菜，有好味嘅飯咁樣，因為其實煲好味嘅飯亦都唔容易，係咪？咁菜亦都其實所有嘢都係㗎，得來都唔係必然，咁所以呢個就係覺得其中一個有趣嘅地方啦。咁第二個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以前唔得嘅嘢，而家又得唔得咧？點解講起呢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哋住嘅呢間酒店咧，佢係一個煉鋼廠去改建，即係有啲似香港嘅南豐紗廠。南豐紗廠佢本身係個 Mills Factory 咁改咗個用途咁樣啦。咁我哋住嗰間酒店本身就係煉鋼廠，咁改咗啦。咁當然都加入咗好多環保嘅元素，會活用採光啦，令到多啲陽光可以入到嚟啦。咁其實我哋又坐低食 tea 嘅時候喺度討論緊一樣嘢，就係其實自古以來不嬲都用採光㗎啦，又唔知幾時開始發神經喺度，就全部依賴晒電燈，即係燈泡或者開燈依賴用電，跟住到最近20幾30年就開始講環保嘅時候，就又喺度開翻啲天窗咁樣，即係大家好似覺得喺度取笑緊就係 back to basic 咁樣啦，但係即係我都即係嗰刻我有一樣嘢諗就係話其實可能以前點解要依賴電燈唔用採光，因為唔係每一個地方都係咁猛陽光啦，一嚟二嚟就係咁，如果烏雲密佈或者連續落咗幾日大雨咁點算咧？即係好似我今次去內蒙嘅時候係落足咁多日雨，每一日都係充滿住黑雲閃電嘅，即係除咗去沙漠嗰一日係冇落雨之外咧，其他都係咧傾盆大雨嘅。咁所以如果係遇着咁嘅情況咧，其實即係用採光咧就可能唔 work 噶咯喎，會好暗噶咯喎。咁所以點解以前啲人咧係選擇咗係要依賴供電嘅照明系統啦？但係點解而家又可以 back to basic，back to 以前去用翻採光？就係因為而家有儲電技術，已經可以，或者你有嗰啲。有 sensor system 係啦，其實歐洲好早已經有 sensor system，就係你採光夠嘅話，佢唔開燈，但係你採光唔夠，佢自然開燈。咁你有 sensor 就係解決咗呢個問題，咁你咪可以 back to basic 用翻採光咯。咁以前唔能夠係因為冇 technology 去 support，但係而家科技進步咗咁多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可以再一次去思考，可唔可以將以前一啲好嘅嘢，一啲自然嘅嘢，我哋可以混搭使用咧。咁呢樣嘢當然你可能會覺得，都唔係好關我事啦。咁間個 building 點樣設計又唔關我事嘅，我最多覺得舒服同唔舒服，去唔去嗰度行街嘅啫，咁樣係咪？啱，但係只不過我想講嘅就係混搭使用。以前你覺得唔 work 嘅嘢，即係譬如講緊，我假設你而家30歲，可能你10歲嘅時候，你覺得我試過呢啲咁樣嘅嘢，呢啲方法唔得㗎，會做唔到㗎咁樣。咁但係30歲今天嘅你，可唔可以再一次運用同樣嘅方法咧？係啦，開山豁讓好，同樣嘅方法咧，係咪真係會一樣咧？其實係唔會㗎嘛。有嚟上我堂嘅朋友都聽我間唔時都會講，所有嘢唔會一模一樣嘅，因為就算今天嘅你同昨天嘅你已經係唔同嘅，今日嘅你係一個 upgraded version of yesterday 嘅你，係嘛？因為你哋多咗啲咩？點解係 upgraded 先？因為你已經有多咗一日嘅智慧，你多咗一日嘅經歷。咁樣講可能好抽象，可能你覺得我今日仲活得失敗過尋日或者舊年咁樣啦。但係我成日都同大家講，你要對比咧，唔該你公平啲，因為人生咧係一個 curve 嚟噶嘛，即係一個 cycle 同埋一個 curve， 一個 cycle。咁如果你係，我唔知每個人嗰個 cycle 都唔同，有啲人可能好快，有啲人可能係好慢，有啲人可能快快慢咁樣，係咪？但係如果你嗰個對比嘅時間太短，譬如今年同舊年，其實可能如果你個 cycle 係咁係好慢嘅話，
咁如果你譬如而家係谷底啦，我假設或者舊年係谷頂係啦，咁你而家就係跌緊落去嘅時候，你咪會覺得你好垃圾，你去退步冇進步過，仲要退步咯，咪好差咯。其實係唔公平嘅喎。我一調翻轉，你舊年喺谷底嘅時候係啦，我哋舊年喺谷底嘅時候，而家你上緊嚟，你咪會覺得哇，點解我咁好運個所有嘢都向上嘅？係咪唔係咁好啊？或真係其實人真係好麻煩嘅，即係一路好咧又話覺得好啦，跟住一路唔好又話覺得唔好啦。咁然之後總之咧係無死角地去揾位去踩低自己啦。係啦，唔好咁樣做啦，大家有多一個意識，唔好咁樣做。係啦，頭先講緊嗰個 life cycle，公平啲，一年嘅回顧，我覺得唔公平嘅。3年或者5年甚至10年嘅回顧咧，我覺得係公平一啲嘅。將今天嘅自己同10年前嘅自己做一個對比，然之後睇翻我做過啲乜嘢，唔係講我做咗啲乜嘢，即係嗰個咗係唔係講緊10年前啊，譬如我10年前小學畢業咋喎，10年後咪讀大學一定係進步咗㗎，你又啱喎。咁但係譬如就係你可唔可以對比翻就係，就算10年前你讀緊小學，但係嗰個譬如self-discipline 啦，或者對世界嘅認知、對世界嘅理解啦，同今天嘅你譬如以前好怕醜嘅，而家咧就好願意同人分享你自己嘅感受啊，咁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嚟㗎嘛。咁所以就係要睇到自己嘅進步嗰個對比。咁10年對比做完咧，就做5年啦，5年之後3年，跟住你先至做2年、年半或者1年或者1個月。但係通常咧1年係有啲短嘅，因為好多大 project 你要去處理，你人生大 project 要處理或者蛻變，其實係雖然我哋話快嘅就3個月你個課題會學咗，但係學咗再隔一段時間佢哋會再考你嘅，睇下你 pass 咗未。咁所以如果你話一個公平啲去睇翻自己進步咗幾多咧，可能10年、5年、3年嘅對比啦。咁所以咧我亦都點解咁樣講咧，就係inspired by 嗰個 natural daylight， 頭先講緊酒店嗰個 natural daylight 啊嘛，咁就係講緊即係好幾多年前有天窗，跟住到依賴燈膽，跟住到而家啦，又話要開翻天窗啦，採日光啦咁樣樣，咁所以就係我哋如果唔去回顧嘅話，就會覺得哇我諗到啲新嘢啊，但係其實 it's not new。What is new 就係我哋點樣將傳統同技術加埋一齊使用，令到咁貼合而家我哋啱用嘅嘢。點解咁重要咧？即係譬如我教北歐薩滿嘅時候，我成日都講，雖然大家而家係身處喺香港，你點解要學北歐嘢啫？咁但係可能話興趣啦，咁 very good 啦。咁興趣係一個開始，但係我會覺得北歐薩滿好幫到我，係因為好多技巧咧。你學咗個原理，然之後你自己用嘅時候，你會可以 apply 翻落自己度。呢樣嘢係唔理你住喺香港、住喺澳洲、住喺丹麥邊度都好，你都可以用嘅。係啦，方法係死嘅，但係你點樣去自己活用佢係啱你自己，你 fine tune 佢啱自己咧，就會成為你最好嘅工具。就好似我剛才講嘅採光一樣啦，即係如果用翻100年前嘅採光技術，咁其實就梗係唔 work 啦。咁即係特別係香港好多時都係唔係曬到爆㗎嘛，咁點可以咁樣去採光咧？又或者香港太熱啦，咁你齋用以前採光嘅技術又熱到爆炸，跟住你嘥勁多電去開冷氣咁樣。咁但係如果我哋能夠用一啲用技術改良過嘅方法嘅採光方法嘅話，就係淨係要光唔要熱，咁就已經好好多咯喎。咁所以我哋就係無論你而家學緊乜嘢身心靈嘢都好 ，unicorns 龍天使 Reiki 乜嘢都好，老師教你一套方法，練習完之後，好好地練習完，消化咗，理解咗佢點樣去 work， 係啦，你自己練習咧係最快去理解佢 how does it work 嘅。咁你理解完之後，你就要所謂嘅內化，就係你 develop 點樣去 suitable 去係 for 合適你自己去用啦。咁當然你自己用熟咗之後，你就可以係開始練習做 case 嘅時候，你亦都會喺每一次做 case 嘅時候，
去再多一層理解，就係呢一樣嘢，除咗喺你身上面係咁樣 work 之外，喺其他人身上係點樣 work 咧？當你個數據庫係啦，我上堂成日都講係數據庫，你嘅感受、你嘅 experience 先係最重要，因為你係嗰件事嘅揸 fit 人或者 creator。咁所以咧，你就要儲你自己嘅數據庫啦。咁今日咧同大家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咁啊，遲啲再同大家傾啦。冇走住，記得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Thank you，bye。